哦，到啦喎，等我放低啲行李先嚇。
賣貨到村園，已經天天販賣用籌和奔仙，願知受權今日雷霆暴雨，天黑將見歸家園，宿於店待明天再打算啊！我賣用先啊，賣到香和園，嚟到咗佛山啊，點知大雨滂沱，冇彎轉，好彩執到呢把油紙遮啊！佢遮貨遮人都幾方便嘅，風吹雨散送行人啊，點解半撞半推入咗呢間店？我抬頭見呢間旅館啊，叫做瓊千。頭先掌櫃話佢客滿難招待喎，只如一間房在西軒。佢話若然唔怕污糟邋遢啊，啲房租仲可以特別廉喎。嘿，傻嘅個掌櫃，污糟邋遢怕乜得嘅？抹乾淨佢咪得咯。我哋啲做小買賣嘅最緊要係乜嘢啊？一週三餐就夜求一宿嘅啫。誒，呢間係啦噃，等我推開道門先。哎呀，奇怪啦，開唔到嘅嚇。點解用盡咗全身嘅力？到房門好似灌咗鉛，係啦，唔通入錯房？再試下，推極都推唔開咧，莫非房內啊有條鎖鏈？天時第一好嘛，啱噶啦，做乜香風傳真啊真啊，真係事出突然。哎呀，點解道門自己又會開咧？又可算係奇聞一件。唔好理咁多啦，道門開咗，入去瞓翻覺先罷啦。放低行李先。哎呀，話時話啫，今日好彩執到呢把遮啊！如果唔係啊，我啲貨冇晒噶啦。哎呀，滴多水水啊，整乾把遮先吓。哎呀，哇！你睇成身濕晒，哇！你睇啲水成缸啊！哎呀，邊位啊你？小女子廖小喬，這聲又嚟。心驚膽戰，呢個原來先初見，星星似柳鶯亂，微笑噴甜，還人入錯左趕寒殿，無心知夢黑將情緣。咩嗱劍中呢？我係錯入了香園嘅，唐達西施，我即刻搬去變，
掂。欣欣下來拜官人見。真係幸物經王失亞草，你行為道不堅，未有唐伯善邊。都唔係幾好意思嘅。今日天賜下邊逢君，小橋有時清透，無梅相見。知君啊，平心意，急公仗義，欲求官人名，救助火中兒。哦，點救啊？只為我想說願心願，卻未識打點。嚇、你想説願申冤啊？哎呀！見我未抱恨綿綿，欲申冤説恨冤係咪？向案察私申訴，公正嚴明，無差偏嘅。我雲以父王處，嚇、名歸天抱恨，死咗㗎啦！哎呀！盼你生得超越他世為奴之恩。哎呀！原來你係野仙，真係是歪夾運添咯，撞見葉柏夫人撞見心經啊，戰陣仲雲添報尊為阿仙。阿仙，我拜參服為點啊？我係誠實正當不奸不欺，勇敢正義心堅嘅，未有得快更美，又壞別問聲阿仙，你何時相見？哇！莫阿飛花嚟衣歸玉上回雲珠，人夜中於世間找替身。要怨又要害人，我哋無仇沒怨喎，化多啲怨白來復現。眼前人莫狂亂，不要怕，我不會害官人，只是想求你助勞，因此半相見。哇！三魂兒童的身如錯針箭。須經我手足大雪，專心意亂，塊面色都變咯。數以能見，你無驚無險。為你莫再來鬧，就莫再來纏。最多屈高僧道理雲，等你快啲升呀，聽呀！
隻女鬼喺度喊，哎呀，喊得咁凄涼嘅，哎呀，鬼姑娘，鬼姑娘，你唔好喊啦，鬼姑娘，你唔好喊啦，哎，鬼姑娘啊，你喊到我心都亂埋啊！唉，好啦好啦，不如你將你嘅冤情講出嚟，睇下我幫唔幫到你吧啦。如此說，請官人上座，待冤魂慢慢道來。有排講，慢慢聽下啦，坐低。哎，唔使客氣，我自己坐得噶啦。禮敬官人從便任，便把傷心往事說從前乜得你咁蠢啊？化冤魂成厲鬼，地坑來夜夜林中獨纏哎呀，聽
霸言辭啊，我心似十萬千刀劍，誓把那奸人分屍萬段。他騙財啊騙色，真係害你雙牙天打笑懷案，招天譴。我願坐小橋，把面啊面力獻好，我幫你。知官人，深深一拜，謝你面若唔使客氣。解我水深火熱與刀魚。大丈夫應該嘅。但求百拜結金蘭此後手足情同相互哦，好啊好啊，諗下都係唔得嘅，唔得嘅。點解啊？哎呀，我哋呢啲咁嘅凡夫走卒，你唔嫌棄咩？點會呢？哎呀，如果你唔嫌棄，咁我就對住皇天雙雙叩拜啦嚇！好啊！一拜，再拜，三拜，烤禪松，烤善米，烤禪松，烤善米，哈哈哈哈哈！係咧，賢妹啊，維兄就未死過嘅，我知。有啲咩陰陽禁忌，你要長為相告至得噃。賢兄啊！仲有啲咩理由？見到了御前，要跪拜先，盡誠向馬路飄燒。過橋已經先向來人路，記得先放賣路錢。得啦嚇，盛傳盛傳，周阿美何懼勞身添？天曉天涯曉啊，故車又故船。莫言人前，意恨平日前多見。生計不斷，呢早午市集前，我哋趁墟先，等到天一晚，帶齊名強路票錢，陪你全城過到遠遠，把罪證尋求超宿怨啊！知賢兄，得此賢兄心無憾。你放心啦嚇，我自會沿途照料，每日我祝你心願。
原來